上到呢個節目啦，等咗好耐啦。好嘢啊！我成日都打電話俾阿基啊、Crystal 啊，佢話到我未啊，到我未。而家頭先 roll 咗㗎啦，roll 咗啦，喺度做咩啫？我諗喂，後面笑到咁嘅，聽到咩曲咧？呢個係我都震埋啊 C746都震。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 Gentle。呢集咧大家可能個耳機要較細聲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請咗一啲好 E 嘅人咧喺我哋中間啦。而家成日都會講乜 I 人啊、E 人啊、I 仔啊、E 仔啊，咁究竟咧點樣提咧？喺咧 Gentle 裏邊，咁今日咧除咗我做主持之外咧，就請一個咧被譽為咧，我諗喺我認識嘅人當中咧係。都真係數一數二 E 嘅人嚟嘅，即係咧你永遠都會覺得啊，就算一大班人一齊啦，佢總係揾到佢嘅角色嘅，即係好自然啦。並且咧完咗之後就會同我講，我覺得呢度係屬於我嘅。邊個咁誇張啊？就係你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天，我終於上到呢個節目啦，等咗好耐啦。我成日都打電話俾阿基啊、Crystal 啊，佢話到我未啊，到我未。咁我覺得我太好。係啦，去 roll 機之前就話，我真係好中意做 podcast，係點解啊？我自己做得好好咯，會。咁你又點睇咧？阿 Tim 呢個I 啊、E 啊呢啲？我啊覺得都幾真嘅，因為我自己好進入到 E 嘅世界。咁我覺得好似社會會中意想啲人 E 多啲嘅，我覺得有少少咁嘅傾，咁所以好似覺得有種優勢咁樣。我呢為個 podcast 咧，我就特登去做功課啦。我原來發覺咧 E 同埋 I 咧已經係好耐100幾年前咧已經有嘅 idea 嚟，一個瑞士嘅心理學家叫做榮格。咁咧佢就喺1921年嘅時候咧，靠用就係咧即係發現咗咧原來咧呢個人即係 personality 性格咧可以分開 E 同埋 I 嘅。咁後來咧，其他人就拎咗呢個 idea 啦，就變咗 MBTI 嘅 test 啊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好似有個二元咁樣啦，即係而家 MBTI 好風行，咁就令到咧而家好全世界嘅社會咧都會分開你係 I 人啊定 E 人呢一種嘅二元嘅對立，或者即係相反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原來呢個唔係好新嘅 idea，係好耐之前有，係一個咧心理學嘅工具嚟嘅。同埋而家好多人 interview 啊，即係公司嘅 interview 第一步都係要做呢個 test 嘅。係啦，咁咧我哋今集咧就請咗3個嘉賓啦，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叫嘉瑜，大家好。多啦，我叫阿 John， 大家好。係咁，我叫做劉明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咧喺呢個咁保守嘅再玩多個遊戲好唔好？我哋同大家玩下遊戲，就係咧又係玩呢個2選1啦。咁咧我揀咗啲situation 嘅，就係咧你覺得咧喺呢個 situation 裏邊，你會揀邊一個嘅 choice？大家都應該識玩啦，係咪？咁你就可以我數1、2、3，你就可以講出嚟㗎啦。搭小巴嘅時候咧，就梗係唔一定喺總站落㗎嘛，就要叫有落啦。請問你通常係覺得近啦，已經到啦，你就會自己第一個嗌先，定係咧你會等係啦？有冇其他人啊？有冇其他人嗌先？1、2、3，自己嗌。哇！我都係3個啫嘛。唔係代表啲乜？可能你禮讓啫。我有禮貌係我嘅本質。其實我都係等人哋嗌過。嚇？點解？咁如果冇人嗌咧？因為咧，我對於小巴司機好尊重嘅，但係咧我又會咧成日都好驚佢聽唔到我。原來你哋唔尊重呢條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就係咧大家進入場景啦，就係咧當你咧臨出門口嘅時候，你聽到你嘅鄰居嘅開門聲，咁請問你會直接我就係出門口啊，定還是都係聽下對方好嘢走咗，你先會出去咧？因為免得要同大家對方講嘢啊嘛。直等佢走。點解要咁做啊？係咯，佢就點解要咁做？你冇俾租㗎打招呼麻煩，嗨都嫌麻煩。我都唔知同埋唔識㗎嘛，唔識㗎嘛。唔嗨點會識咧？咁唔需要識咯，做咩要識啊？做咩要識啊？你啱喎。嗱，最後一條咧，呢個就唔算2選1啦，比較咧你真係要諗嘅，就係咧，譬如我每一晚都可以同人出去玩啊、食飯啊、樣啦，可能咧我去到第4日左右咧，我就開始就唔得啦。我聽日唔得啦，即係我聽日要全可以連續幾多日？係啦，可以你嘅社交可以社交電池可以連續幾多日咧？你覺得你自己或者你曾經試過？係。佢係1點鐘計啊！一定1點鐘計啊！可唔可以5分鐘之後鐘計？即係咁當然唔係話24小時，可能係淨係講夜晚晚餐係即係要見到好多人。係啦。好，講下3日。
大概3日，即係就係過去嘅新年裏面咧，我覺得去到年初4唔得啦，我唔得啦，我要自己一個喺屋企，我淨係同屋企人一齊啦，即係咁樣咯。係， 1日咯，我應該4日咯。都係最醫嘅。阿添，你可以幾多日啊？我1個月。 1個月、2個月、半年，兩年嗰又唔做行工幾耐？其實我諗我都係6日 max 㗎啦。 6日。即係如果連續6日，因為我因為第覺得7日一定係安息日。最有實際好有聖經根據。係我都可以見好多人嘅。係，所以其實我哋傾咗咁耐，我諗大家都互相估到大家係咩，即係究竟係 I 定係 E 啦。咁我哋自己開估下，你覺得自己即係可能阿張覺得自己會 E 噶嘛，係咪？有講咩事？邊個講？係。即係好似我頭先講，如果嗰個環境係大家都相對熟悉，咁其實可能我會變到好 E 嘅，因為大家都好熟悉，想聽下大家你近排點啊，咁樣主動去傾偈。但係如果就係好唔熟悉或者一個比較陌生嘅環境，咁我就要需要用多啲時間去感受下個氛圍啦，認識下大家，咁就可能變到相對 I 啲啦。所以我都唔覺得係完全 I 或者 E，即係都係睇狀況。所以你係 depends on 嗰個環境，有啲環境你比較有安全感熟落，其實你嘅 E 安全感，即係所謂嘅 E 就會出嚟。係啊，即係比較陌生未係好熟悉，其實就會即係其實應該講，其實係慢熱咯，係咪？即係唔係內向。安全感問題咯。你同班好熟嘅人，你就覺得可以玩得好癲。係啊。但係要新環境，你就要睇下你邊個先。我都係比較怕生同慢熱嘅。咁不過我諗我個 E 嘅程度可能高過你個 E 咯。你4日我係斷中計，斷中計。係啊，即係我 enjoy 同熟人一齊，我可以成日都聚埋一齊。但係咧，即係識新朋友我就唔係好 enjoy。我都係相似嘅，即係我覺得我本身係同人一齊咧就會好 recharge 咯。即係我覺得，但係有一種有 quality 嘅對話，即係譬如可能深入啲啊，講下啲生命層面嘅嘢啊。咁維一陣，如果淨係維咧，我會覺得好辛苦嘅。即係我覺得一定要講一啲真實啲嘅嘢，可能啲感覺啊、感受，咁我就會覺得係好 recharge 嘅嘢。咁呢個我過去即係我個 pattern 就係咁樣。即係聽你哋講時，我都覺得咧，其實原來 I 定 E 咧，對於覺得自己會唔會被接納咧，其實係一個關鍵嚟嘅喎。即係比較好似話 E 嘅人，其實係應該係一啲比較覺得我講嘅嘢，或者我點樣做，或者我去主動去認識人，人哋係會接納我嘅。而 I 嘅人就可能係比較諗得嘢多啲嘅。咁又或者我就會諗翻我自己啦。其實咧，應該我以前咧真係會比較 I 啲嘅，因為你好似講每一句説話都覺得得唔得㗎？又或者我會搞到個氛圍火咗㗎，你點樣諗啊？我唔知啦，我做傳道人啦，我就會覺得我真係對人嘅生命有興趣，我會好想去識人，而我識人嘅時候，其實我又好少會諗人哋點樣睇我。咁我覺得可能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關鍵。我覺得我之前咧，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咧，我應該係好內向、好 I 嗰啲人嚟嘅。我覺得係有一個突破點係去到我好似可以探索下我嘅 E 嘅嗰一 part 咧，係我返咗教會之後，即係每個成日同你哋玩啊，即係我覺得喺個氛圍裏面，我感覺到自己被接納，好似頭先你所講，即係被接納啦。咁我開始即係知道自己嘅價值，即係有喺度嘅時候，我就開始好 free 咁樣嘗試去放自己出嚟啦，去認識自己啦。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會用 I 啦、E 啦去到定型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好似就不斷強化你就係淨係得嗰一面嘅性格，就係不斷嘅我係 I 嘅，我係 I 嘅。係啦，即係咁其實就會 miss out 咗你另外一面嘅嗰啲嘅可能性咯。係。覺得要我又同你哋係唔同嘅喎，因為我係由變咗我以前係一個好 E 嘅人嚟嘅，跟住我就慢慢咧變翻係 I 啲，因為咧我細個咧即係我好怕孤單啊，所以咧我就好中意同啲 friend 一齊，咁所以連我大學嘅時候咧都係揀去讀公關嘅，咁但係咧讀完公關之後咧，咁我有陣時出邊有啲 media meeting 咧，即係好多記者喺度啦，咁你知做公關就一定要去識嗰啲記者，同啲記者打好關係㗎嘛，但係我發現咧我係做唔到嘅。即係我係好怕，千祈唔好叫我去同佢講嘢，我第一句都唔知講咩好。我發現其實有啲位我係會驚嘅喎，即係原來我淨係 enjoy 同自己嘅朋友相處嘅啫喎。越嚟越大就覺得，即係如果俾醫治啦，就會覺得，其實我唔怕孤單啊，我就可以自己一個都可以有自己嘅相處、獨處嘅時間咁樣。係，同埋咧，我令我諗起我以前都試過咧，好怕自己一個係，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。一自己一個咧，好似啲唔開心嘅嘢就會浮出嚟啦。因為咁，所以好怕自己一個，就要逼自己成為一個 E 嘅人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好同意嘉瑜講，真係裡面
即係喺神裏邊，我哋有時候真係需要有獨處嘅時間，因為你獨處，你先可以真正面對自己嘅感覺，你先至可以去知道呢一刻我嘅狀態係點樣。我覺得呢個先係整合，因為如果你係因為害怕面對自己而變得好外向咧，其實你個人就會唔整合咯。即係我覺得係好好嘢。咁阿 John 咧，你係點樣？我而家要講嘅。而家要再嚟一次張圖，開始歡迎大家嚟睇張圖。係我哋未 working 㗎嘛。咩講係啦。以前中學係真係超級 I 嘅，即係中學6年嚟中學都係只有一個朋友，而且仲係隔離班嘅。咁去到大專都係冇乜朋友咯。咁的確喺嗰段時間都即係自己都認為自己係即係都好內向㗎啦，唔會啲咩即係 outgoing啊，或者去主動識人嘅。咁自己都定唔咗自己，同埋現實環境又真係咁樣。咁但係係嚟咗教會之後咧，開始慢慢去發現自己原來喺度係被接納嘅，即係應該係因為群體嘅接納。即係譬如有小組啊，同埋嗰陣就開始去好多服侍嘅團隊。咁就開始慢慢發現，其實大家原來都係需要被接納，包括我自己。咁就嘗試去闖開自己咯，即係真係去主動揾人傾偈啊，約人食飯啊。咁我覺得即係嚟咗教會，即係呢一啲10年啦，我覺得慢慢神都醫治我嘅。即係其實就慢慢發現，其實自己並唔係真係自己定型嘅。哇！我咁內向，我中意自己一個食飯啊咁樣，而係發現自己原來多去同人去傾偈食飯嗰陣，其實自己會好大滿足感嘅。即係頭先講到嘛，阿 Tim 有分享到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就會用咗嗰啲嘅測試啊，去到 label 咗定義咗自己，我係 I 人，我係 B，sorry B 嘅，係咪有 B 啊有 P 啊各樣嘢？咁但係我覺得我真係相信喺神嘅創造裏邊，我哋每一個都係獨特。即係我哋每一個都係豐富，我唔相信神嘅創造得16個人格咯，即係應該係有好多唔同嘅樣式。咁而喺我哋嘅成長過程裏邊，可能我哋會經歷傷害啦，我哋可能會有唔同嘅經歷，以致咧塑造到我哋某啲嘅性格。但係我覺得咧喺神裏邊，我哋都經歷過，我哋可以被恢復，甚至咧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感覺就係真係我每日都好似經歷咗某啲嘢，我又更認識自己。我又更加發掘到神創造我原本我嘅 B 型係點，我嘅性格係點。我哋每一個人咧，你可以係好 E，可以同人溝通嘅人，亦都係可以好 I，可以獨處嘅人，咁先係咧真正嘅自由。咁我哋今日呢一集時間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次再同大家傾偈，拜拜。好，就講呢個方案。我 elaborate 你講嘅嘢咯。我諗到，我其實係想講做咩？好，再嚟。係我3、2、1。張圖，佢講完頭先 roll 咗㗎啦。roll 咗啦，喺度做咩啫？我諗緊你做咩啫？可以由劉明開始，因為我以前我唔知 roll 咗㗎啦。